都係用鋰電嘅喎，係啊！咦，變咗架車啊！變得㗎喎，勁喎！睇先，都係用鋰電。係啊！企翻起身 ，Transformer。咁啊，借期就做翻1年左右啦。咁我鋪就鋪咗而家有2分鐘。2分鐘啊！要咬㗎。係啊，唔係啲佢 high tech 嗰啲商好大件嘛。呢個人啊，平衡到嘅喎。喂，但得2個雙好啫喎，係啊。係啊，佢唔可以向前行咯。因為佢原本設計出嚟嘅訓練就係防嗰種，所以亦都冇俾佢向前行。即係唔得喎。最多好似鞋咁樣打橫，不過都係先就。呢個孖寶幾個人喎，真係。你哋寫 program 嗰個environment咧係點樣啊？即係嗰個 IDE 啊。呢個就佢有冇 simulation 啊？而家都做我一直都寫做行完咯喎。係啊，咁2分鐘我就走。